今日咧已經係我哋喺巴黎嘅最後一日啦，行程超級緊迫，我哋咧要趕12點18分嘅火車去阿姆斯特丹。咁所以咧，其實我而家得翻1個鐘頭喺路佛耶嘅啫。咁咧，所以我同 Eason 咧就分頭行事嘅，佢就去告一嘅總店。咁而家咧，我就要解決尋日喺 Outlet 咧買嗰件褸，仲有嗰個安全鎖喺嗰度咯。咁好彩咧，呢一間 Gucci 咧個 device 係一模一樣，可以幫我解除咗佢啦。咁所以咧，我就唔使擔心咧過關嘅時候咧會嗶嗶嗶嗶嗶啦。咁然之後咧，我而家就係自己嘅 me time 嘅 me time 咧，我就梗係去探我最愛嘅 Phoebe Philo 啦。其實我係好對唔住 Phoebe Philo 個 sales 哥哥㗎，因為我第一日嚟揾咗佢留一個 contact 啦，但我幾日嘅行程都太趕咧，我過唔到嚟揾佢啦。尋日咧，我本身諗住喺 Outlet 度飛奔翻嚟嘅，但係佢要收工，所以咧都係趕唔切。咁我就佢今日咧本身係開11點嘅，佢係翻11點啦。然之後我就話，但係我11點要準備去火車站啦，你可唔可以早少少？跟住咧，佢特登為咗我咧早翻工嘅，所以超級感激。SA 哥哥咧未翻到嚟，所以咧我而家就上咗嚟老佛爺呢度，應該係3樓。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有個好似佢哋話形容係全紅嬋個跳水台咁樣啦，就喺老佛爺嗰度，咁就可以影晒咧老佛爺成個景觀嘅。我就排隊影下相先。原來咧要出去呢一個跳水台咧，唔係真係跳水㗎，大家千祈唔好啊嚇，係俾你影相嘅啫，千祈唔好跳啊嚇。呢一個 glass walk 咧係要預做 book 定嘅，我仲以為咧可以排隊就咁入去添。大家記得啦，如果要想過嚟影相嘅話咧，一定要 book 定啦。咁我就唯有喺呢一度影下就算咯，咁樣睇都好靚。等緊嘅期間咧，就見到 Phoebe Philo 隔離咧，其實係呢一間好出名嘅 Pierre Hermé，個名咧就好似愛馬仕咁嘅，但係咧佢就係出 macaron 嘅。咁究竟佢定 La Douce 好食啲咧？我自己咧就咁睇下，我覺得佢嘅味道上咧應該係吸引過 La Douce 添嘅。咁但係我唔知道嗰個質感啊，個口味如何。咁我就揀咗8粒，咁我就可以咧一陣喺火車度食啦。我而家咧試緊 Phoebe Philo 嘅呢一件最新出嘅背心啦，我覺得超靚啦。但係呢一件咧折咗，即係退咗稅咧都要13,000蚊。咁其實比起喺佢官網買咧係平好多嘅，我覺得超型。呢件好靚啊，但係我忍咗手喎，因為咧 Anson 喺我隔離咧，我唔係好敢亂使錢。仲有呢件 T-shirt，呢一件都好靚喎，但我真係唔捨得啊！但係呢一件就3000幾咯，其實我覺得係合理嘅。買完啦，啱啱試咗件好靚嘅褸啊，但係咧要13,000蚊啊，所以我忍咗手啊。但係真係好靚，我而家咧要盡快趕翻去，執埋行李就 check out， 跟住趕去火車站啦。Hi， 咁多位，而家咧我同阿 Chris 係第一次喺呢個歐洲之旅分開行街，因為今日係巴黎最後一日，跟住咧佢要去買佢好想買嗰個袋啦，跟住我要趕去呢個告一嘅總店朝聖一下，同埋有啲嘢想買，係一陣再同大家報告究竟總店買唔買到嘢。到咗啦，呢度就係告一嘅總店啊，好靚啊，好 vintage 啊！呢度有冇觀眾係睇我哋嘅告一片而識我哋嘅？喂，嚟到佢嘅總店朝聖啦，要排隊啊！而家好早啫，啱啱開門已經要排隊啦。唔知點解咧，對面街又有間，可能我嚟擺貨㗎。佢哋好多貨喺入邊啊 ，Hobo 啊，聖路易喺晒入邊啊，我懷疑。哇，好搞笑啊！呢個我嚟擺花㗎，好奢侈啊嚇，但係好靚啊嚇，好型啊！你諗下喺花墟攞住呢個袋，買咗好多禮物啊！我背住阿 Chris 掃咗好多個卡包，翻去再開箱俾大家睇，好抵啊！我哋而家已經出發緊由巴黎去呢個荷蘭，好唔捨得啊！記唔捨得巴黎啊！跟住我哋今日咧又爭啲趕唔切火車啦。係啊，我哋係拖住幾個篋奔跑。架車咧係12點18分開嘅，我哋17分先上到車。好彩咧，巴黎呢個站咧又唔使過關啦，又唔使 check 行李啦，係勁方便咯。不過係冇得計啊，因為無啦啦大塞車啊，激死啊！我跟住咧，我又預計唔到 check out 嗰度又搞咗一段時間，所以就 check out 嗰度就咁咯。不過好彩上到火車。不過咧呢架歐洲之星咧，比起我哋由英國嚟到巴黎嗰架咧，佢
好似梅燉對啲咯。舊啲嘅，因為我記得呢一個 Talius 應該係在之前我自己一個歐遊嘅時候搭過嘅嗰條線嚟嘅，跟住行李架好少位啊！我哋啱啱係搞咗好耐，又搬又。我哋係搭最貴嗰個 class，我哋搭 Premier 啦，但係都係慢慢少，地好細啊啲位又。嘢食又唔好食。係，咁所以我哋等。好彩咧，我喺老佛爺嘅時候咧，就買咗呢一個 macaron 救咗我哋一命，就係呢個啦。咁咧呢個牌子咧，其實同 La Douce 一樣咧，都係好出名嘅食 macaron 啦。佢嘅味道咧，我覺得佢嘅選擇係多過 La Douce，同埋係特別過 La Douce 嘅。但係咧，佢就冇咖啡味咯。但係咧，佢話呢一個咧就係佢好出名，最出名就係呢一個同埋粉紅色嗰個。咁就試下呢一個先。最出名原來就係朱古力。俾我試下。俾我試下。佢係水果醬再加朱古力，係咩水果咧 ？Citrus 嘅水果嚟。佢好似柚子再加朱古力，咁就冇咁漏咯。呢個 fresh 啲，同埋咧，我覺得咧呢一個牌子嘅 macaron 嘅蛋白餅咧，比起La Douce係更加脆。La Douce嗰個咧，你會食到酥嗰個層次感，但係呢個咧係脆卜卜㗎，所以我覺得係兩個唔同感覺。我覺得開心果味好味啲喎。開心果好好食。你睇下，坐喺我哋後邊有隻狗仔，好乖啊！佢全程兩隻都好乖。兩隻原來有，全程都冇吠啊，好乖啊！佢伏喺個主人個大髀度，好得意啊！令到我哋好突然間好掛住 T 近龍太太啊！ These days are running slow. Sunsets and shores far from home. 哇！我哋啱啱到咗阿姆斯特丹啦，好藍啊呢度，成個 vibe 同巴黎好唔同啊！係啊，但係比想象中凍喎，比想象中凍啊，好凍啊！但係好靚啊呢度。我哋而家咧就等緊呢個的士去我哋酒店 check in 先。噔噔，超藍啊個天！希望嚟緊幾日都會咁好天，然後之後慢慢影寫真。希望啲花田啲花長出嚟啦。佢同啲行李一齊上緊嚟，因為呢間酒店咧，佢要行一層小樓梯係去到 lobby，所以佢有呢個電動嘅 lift。又到咗 room tour 嘅時間啦，我哋今次就係住210號房，出嚟見我。Hello， 歡迎嚟到我哋喺阿姆斯特丹嘅 Citadines Canal Amsterdam 嘅酒店。咁我哋 book 呢一間房型咧，唔係最貴嘅房型嚟嘅。咁但係咧，因為我睇相嘅時候就覺得哇，看似好大啦，但係其實咧係一眼睇晒㗎啦。我而家就同大家 show 下先。好啦，一入門口發現啲咩啊？一入門口咧嘅右手邊就已經係我哋嘅衣櫃啦。咁咧都正正常常咯，衣櫃都夠掛我哋啲褸嘅。但係呢度咧反而好多櫃，唔知係放乜咯，即係可能放鞋咁樣咯。我覺得好似嗰啲 IKEA 嗰啲組合櫃咁樣，係啊，好多架，好多架，但係我哋係冇用過，但係冇利用到嘅。好，咁然之後咧，一入嚟咧，我哋就有個好少嘅偏廳，就係呢度咧，就係我哋 Hot Life 嘅地方啦。有張台仔咯，有張台咯，有張圓台，跟住咧我床頭隔離又有個茶几仔啦，跟住咧又有兩張凳啦，所以其實你話係咪呢度細到空間好唔夠使咧？其實又唔係，佢係好似係因為空間細，所以佢用盡每一寸尺土咯。咁你連咁細間房都可以放一個咁大張嘅圓形台，真係俾個服字佢。但我覺得佢個牆好靚咯，好似 H 咁樣。我覺得佢成間酒店嘅襯色都好靚嘅，咁除咗個牆紙啦，襯埋呢一個床頭啦，再加埋上面天花板嗰個黃色咧，好靚，好北歐啊！我覺得其實間房嘅設計好北歐嘅，再加埋咧呢啲櫃咧係呢一隻粉藍天藍色咧，我好中意，其實好柔和，好舒服嘅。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 pantry 仔啦，即係我覺得咁細間房又有個 pantry，所以睇相就俾佢呃咗啦，即係照片嚟嘅。咁呢度咧就有個洗碗盤啦，咁上面咧係有微波爐嗰啲嘅。咁如果你真係喺歐洲唔想食其他嘢嘅話咧，你就可以買啲嘢翻嚟叮嚟食噶啦。咁呢一度打開有多士爐添咯。
多士爐啦，有好多餐具啦，咁杯杯碟碟啊全部都齊㗎啦。咁但係呢度咧好得意嘅，因為佢呢度間房咧，佢就係話唔會提供每一日嘅清潔嘅。你要清潔嘅話咧，你係要落去 request 嘅。咁同埋咧，佢係唔會提供飲用水嘅喺房裡面。咁所以咧，佢就準備咗呢一個玻璃 jug 俾我哋。我覺得係好環保，其實成件事係我覺得好 user friendly 嘅。因為咧，你可以攞呢一個 jug 啦，咁就喺 reception 嗰層咧，你就可以斟水。咁咧，除咗可以斟 still water 啦、熱水啦、凍水啦，仲可以斟咧 sparkling water 嘅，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設計，我覺得係好用心同埋真係好環保咯，所以真心讚嘅呢一點。然之後咧有咖啡機啊、熱水壺咁樣咯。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電視機啦。咁呢個咧我哋好順利地係可以接駁到我哋嘅電話啦，去播 YouTube 嘅。咁所以咧我哋翻到嚟咧夜晚有陣時想睇下劇啊、聽下歌咧都唔怕悶啦。咁下面咧呢度咧都仲有張小台仔。咁呢度咧就有個電話啦。咁呢度咧雖然呢張台就冇乜用噶啦，我哋有陣時晾下袋咁樣咯。咁呢度咧就我哋張床啦。你話咧床嘅 size 嚟講咧，佢喺我哋歐洲3間酒店咧應該係最細嘅，但係我哋瞓得好舒服。係喎，最冧係呢張床喎，反而係啦，我哋瞓到可以一覺瞓天光嘅呢一張床，所以我係超滿意嘅。雖然個 size 咧比較細，但係咧係唔會有任何影響咯，即係個枕頭又啱啱好咯。個枕頭又冇咁遠咯。係啦，同埋有啲承托咯，起碼。個天窗啊，就係個天窗啊。因為呢度咧最高得2樓㗎咋。我哋就係住最高嘅2樓。然之後咧2樓咧個窗咧就冇樓下嗰啲房咁大嘅，樓下嗰啲係落地窗嚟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天窗我都覺得個設計係幾得意嘅，個感覺真係好似去咗人哋屋企度寄居咁樣咯。但係咧好搞笑嘅，因為同附近嘅鄰居咧好近，我哋完全係望到對面咧係做緊啲乜嘅，所以大家咧就唔好沖完涼咧唔着衫周圍走啦，因為對面係望到晒嘅。同埋瞓醒咧就會擘大眼就會見到個藍天咯。係啊，如果你唔閂窗簾嘅話。係啦，咁就係咁啦，我哋間房就完。佢講漏咗個廁所啊，個廁所都係一眼睇晒，不過個設計都幾靚嘅，佢係綠色磚牆，跟住咧呢個梳妝台咧勁少位咯，好逼啊！咁啊正常嘅企缸咯，但係我中意佢個花灑，佢個花灑係灑出嚟咧好舒服啊！佢嗰個噴射式嗰個有啲霧氣咁樣嘅水花，就係咁咯，冇乜特別咯。嚇，馬桶就係咁。我哋第一站就梗係嚟百貨公司啦，噔噔就係嚟呢一個啦，荷蘭市中心咧最大最多名牌嘅百貨公司。我哋啱啱咧就喺酒店 check in 完啦，好肚餓，因為我哋根本未食晏，而家就嚟百貨公司去食啲嘢。填咗肚先，係啦。噔噔上到嚟5樓就係呢一個 food court 啦，我已經唔記得咗係點喎，點解會咁樣嘅？好似乜都冇開嘅。咦啊！廚房喺嗰度，咁過到嚟咧就會有一檔唔同菜式揀嘅。我記得每一次咧我都係嗌嗰個炒麵啊，我記得炒烏冬咁樣嘅。哇！比起老佛爺嗰個差好遠喎。哇！老佛爺嗰個超垃圾，我哋係望完之後完全唔想食咯。但係咁點解冇人嘅？有啲服。係啊，完全冇人。今日又有啲驚喎。呢個啊鑊啊，我記得大家緊記咧，如果大家想上嚟呢一個 food court 度食嘢嘅話咧，佢係閂6點半嘅。商場係閂9點，但係咧呢度嘅 kitchen 咧係收6點半，所以咧我哋啱啱上到嚟就覺得妙啊，好驚！覺得咦點解好似咁少人咁樣嘅？冇人嘅，原來呢度閂6點半嘅，咁大家要記得啦。但係呢一度我嚟過荷蘭2-3次都覺得好，即係我會嚟食，因為行完街好攰咧，我就會上嚟食嘢嘅，我就唔使再出去揾餐廳。咁呢度就係你嗌完嘢食啦，然後就去個 cashier 度俾錢。係啦，去翻 cashier 度俾錢，就係呢度啦。咁就 OK 啦，攞埋嘢飲。哇！呢度啲位好靚喎。哇！個景好靚啊！呢一啲先至係 food court 㗎嘛，係咪？係回憶嘅味道啊！又係以前咧，真係得我一個嘅時候咧，我都係自己食一個咁嘅炒麵，因為唔想再食西餐。試下有冇失準先。而家咧基本上咧，我諗我擺咩熱嘅嘢入口咧，我都覺得好食㗎。好肚餓啊！哇，好食！哇，好熱啊！仲有咧呢個麵咧，同埋個飯咧。佢落超多蔬菜一齊炒嘅，
呢個先誇張啦，影俾大家睇下。大家睇下呢一個幾癲，呢個餐都係19歐羅咋，其實一個人點食啊？3條係蘿蔔啊，，好癲，好均衡營養啊！牛都食唔到。好靚啊 ！BV 最新嘅呢一個 Chow 袋，其實佢有啲似巴黎世家嗰個 Rodeo，個 size 都有啲似嘅，但係佢呢一個咧就會再 classy 啲，因為中間有呢一個 BV 嘅織皮帶啦，再加埋呢個金球，我覺得好靚。我見佢入邊都係有織皮噶個內。係啦，咁樣咧就有啲似 Peekaboo。呢個好驚喜喎！係啊個店員攞俾你試。本身咧，我係好唔中意 Capucine 呢一個袋㗎，因為我覺得咧呢個袋咁樣的咧係極度之女人啦，係超唔靚嘅。但係我而家咁樣睇佢全 matte black 咧，好靚。佢極力推介啊！一入嚟咧，佢就話你冇 LV 袋嘅話咧，一定要買 Capucine 嘅袋，因為咧佢嘅皮質啦同埋其他袋係完全唔一樣嘅，做工都係唔一樣。我哋啱啱行完荷蘭皇后百貨嘅 LV 啦，裏面咧細細間好似 pop up 咁樣啦，係，但但係好多貨。好多 surprise 啊！然之後咧，我好好笑啦！我一入到去咧，咁迎接我哋嗰個咧，只係啲好高級嘅經理啦，阿 Head 咁樣啦，阿 Seth。咁咧，佢一入到嚟咧，佢就同我哋講話：我哋有冇研究過 LV 嘅 Capucine 呢一個袋？咁咧，我唔識㗎。我識嘅，因為咧，咁佢係佢旗艦袋之一啦。但係咧，我一路都覺得呢個袋咧好女強人啦，好 business 啦，其實我係一定唔會中意嘅，因為嗰個 shape 咧係成熟穩重女強人啦係啦，成熟韻味嘅。咁但係咧，阿 Seth 就話唔係㗎，你信我啦，佢嘅皮咧係 LV 做工最好啦。佢話佢嘅皮咧係愛馬仕嘅 Birkin 用同一塊皮。係啦，佢話佢係用公牛皮，係啦，咁就係同 LV 其他袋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咁然之後咧，佢就攞咗一個而家咧好 hit 嘅，咪中意大家都中意 East West Version 嘅袋嘅，即係好似法棍包、長形包啦。佢就攞咗一個 Capucine 嘅最新全瓦黑色嘅，哇！我係有一下好似重擊咗，我覺得係好靚。因為你第一次試呢個袋。我第一次試呢個袋啦，同埋係一個 surprise，因為我冇留意過呢個袋嘛。我覺得好靚喎，我覺得係好 cute，但係個價錢又令我卻步咗咯。38,000幾， 38,000幾喎，一個即係香港買4萬幾蚊㗎。一個17cm 左右啫，所以哇我就放低咗咯。我覺得太貴咯，但係我覺得可以諗下，即係攝個枕頭諗下，因為我覺得全瓦黑色呢個應該就好難。之後會再揾得翻嘅。而家我哋行到呢個商場完，我哋先至去食飯咯。呢個商場你咪話其他品牌個退稅係好特別嘅。係啊，呢個商場咧，如果你買啲唔係一線大品牌，即係唔係 LV、愛馬仕等等嘅牌子，如果你買巴黎世家啊、BV 啊呢啲牌子咧，個退稅係好特別嘅。嗱，如果咧你嘅產品係1255，或者你全部單夾埋係1255歐羅或以上，去到2254.99歐羅咧，係退正常嘅12% 啦。咁下一個 range 咧就係2255去到3504.99咧，就係13%。所以其實如果譬如話我啱啱睇中咗 BV 個袋係4900嘅話咧，咁係直接退14% 㗎。其實咧係比起喺巴黎買咧仲抵啊！喺呢個商場。所以如果我覺得LV 咧就統一一定係12%，但係咧如果你其他 brand 夾埋係高價值嘅話咧，你去到15,000歐羅係退16%，咁好多85折咯。我諗歐洲冇乜地方退到咁多。係啊，你仲要係歐洲嘅定價再多過85折喎，所以其實我覺得夾單嘅話呢度係同啲 friend 嚟夾單咯，超抵。哇！行完百貨啦，我哋啱啱咧第一次喺荷蘭坐的士啦，發現咧有啲伏伏地嘅，好貴。好貴，佢貴過 Uber 成倍啊！超貴，但係因為我哋啱啱 call Uber 嘅時候咧，因為我唔識行去嗰個地址啊，跟住見到前面就有的士，就諗住應該差唔多啫咁。但係佢係每幾秒就跳一下，每幾秒就跳10，好似個心跳咁跳得咁快，10仙咁樣咯，好似好貴啊，貴1倍，但係唔緊要啦，體驗下，體驗下，因為咧我哋啱啱經過咧
見到煙花啊，我覺得抵翻，我呢係因為10歐抵翻。荷蘭嘅唔記得邊個球隊啦，慶祝係啦唔記得幾多週年，即時175週年，無啦啦喺個河嗰度放煙花，好好靚，係抵翻嘅，抵翻嘅，好算啦，當係俾煙花嘅錢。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間係我哋喺荷蘭當地住嘅朋友介紹食韓國炸雞嘅，叫做 Soju Bar。咁好近我哋酒店嘅，因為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間。因為又係想食亞洲嘢啦，嚟到又想食亞洲嘢，因為咧聽日後日都應該會係食西嘢嘅，係，所以我哋就好啦，爭取機會食下亞洲嘢。越南嘢食過，泰國嘢食過，日本嘢食過，就爭韓國。係啦，同埋中菜，中菜都食過，就試試佢啦。好。哇！嚟到呢一間韓式嘅 Soju Bar，咁梗係要飲佢嘅特色啦。呢個咧就係益力多，再加七喜，再加燒酒，應該好甜。唔係喎，我呢個溝咗好飲喎。試下。哇！嗱，我可以講吸引過我哋喺香港食嘅韓國菜嗱，因為呢個咧，我覺得呢個紫菜包飯咧，即係起碼真係有誠意。我哋兩個喺香港食嘅韓國菜咧，成日都食到唔好食嘅兼白，你覺唔覺得啊？係好 hea 咯，通常。好 hea 啊！但係咧呢度好有誠意喎。我呢個係 honey butter 嘅炸雞。好食啊！佢個雞肉咧唔係鞋晒落好似嚟㗎，佢係好似雞髀肉咁樣好嫩頭啦。同埋咧，我咧乜嘢加 honey 咧，都即刻好味咗10倍啊！好，我試下個炸雞先。個皮係脆卜卜嘅，然之後咧佢啱啱好喎，因為咧通常我食蜜糖味嘅炸雞，我好驚得甜味，仲要係有少少假嗰種甜味咧。佢呢個係恰到好處，因為咧仲食到牛油嘅香味嘅。我而家咧我就試呢一個咧係齋嘅，呢個係叫做 Tasty Tofu 嘅紫菜包飯。我見到佢好有誠意喎，因為咧佢個餡咧，我以為係軟豆腐啦，但係好似係炸過嘅豆腐腐皮嚟嘅喎。試下先。哇，好好食啊！好好食，因為咧咬喺入邊係好香麻油味啊，浸出嚟嘅。個豆腐咧個腐皮係好有質感嘅，因為咧佢炸咗少少，然之後咧係有啲甜味嘅個豆腐，有鹹有甜，好好食啊！呢個煎包。由於咧酒店嗰個早餐實在太 hea 啦，我哋就決定走出嚟食其他早餐店。跟住你睇下行出嚟，每日都係呢個風景幾正，超靚喎！好超喎，好開心喎！嗰隻係咪鴨嚟㗎？應該係。有隻鴨啊，好寫意啊！呢種生活。我係嚟咗呢間咧，好似啲好古舊嘅酒吧嘅呢間早餐店啊，係完全唔覺得呢一間係會有早餐供應。跟住我哋嗌咗呢個咧 Toasty，我哋 search 咧就好似飛碟咁咯，但係嚟到其實係一個汗熱咗嘅包飯。不過熱辣辣已經好好啦。係啊，個包好好食啊！我哋發覺食嗰啲三文治全部凍嘅。阿 Chris 就嗌咗呢個啱你，好大塊啊！你係嗌咩料啊？加入 bacon，但係佢個麵包係凍嘅，但係個牛油好搞笑。牛油好得意啊！4卷嘢。哇！嚟到風車村啦，又係另一個我哋拍拖嘅回憶。係啊，準備喺度影寫真啊！因為咧，我好記得風車村咧，佢有一個橋咧，嗰個位後面就係一座風車咧，超靚。原本我諗住去小孩提房嘅，但係嗰度比較遠啊，喺鹿特丹嗰邊啊。我哋又費事咁扯啦，係咯。咁嚟翻呢個啦。咁因為嗰時又未拍片俾大家睇。係啦。咁就同大家睇下呢個風車村啦，因為我好記得裏面有一個我好中意食嘅窩夫餅，咁就入去買窩夫餅食。同埋有隻好大嘅鞋咯，我記得我哋有影過相，大家睇下。噔噔，今日超好天，真係天公造美。其實真係好癲咯，好似去咗童話世界咁，好唔真實咯。
又諗翻起咧，我哋影 pre-wedding 嘅時候，咩？得意啊！好搞笑啊！佢哋就係呢一條橋啦，呢度就係打卡景點啦。我好中意呢個風車村啊，因為佢好近市區啦，20零分鐘啦。咁佢又唔係話好多嘢行，咁你影完就可以翻去啦，即係唔使話逼你要留喺嗰度一日咯。超方便同埋超寫意啊！呢一度好舒服啊，但係今日咧好熱啊，10幾度咯超熱啊，OK 可以接受。我着咗好多 heat tag 啊，如果你冇着，同埋我係好中意佢啲顏色啊，超靚！我覺得我真係好似去咗童話鎮咁啊，係啊，好靚，好靚啊！影咗好多靚相啊！今日咧就係考驗究竟邊個影相靚啲，大家可以投票啊！跟住我影得靚，睇完啲相，大家投票。係我做 model 都靚啲啊！無論係做 model 定係攝影咧，都係我靚啲啊！你繼續吹啊！觀眾嘅眼睛係雪亮嘅。點樣入去㗎？個鋪頭咧？啱啱嗰度鼠入去㗎嘛？入到嚟呢個芝士廠啊，好大陣芝士味喎！我覺得啲芝士好臭啊！我都我唔中意食。麻麻地，超爆多芝士，可以慢慢試、慢慢買。但係我同 Anson 就對芝士咧冇乜太大興趣嘅，所以就但係都入嚟睇下咯。因為沿路咧一定要經過呢一間鋪頭。大家發現呢啲好好味，好好食啊！佢呢個係有蒜蓉喺裏面咧，勁香奶香味，再加蒜蓉味爆出嚟。今日咧肯定成個口都係蒜蓉味，好好食哦！蒜蓉同洋葱啊，隔離洋葱都好食。對啊，佢後面咧仲有一個叫做 Pure Perfection 嘅，就咁好似好正常嘅芝士啦，但係好香奶味。我未試呢一個咧叫做 Pure Gold， 我唔知有乜分別。哇！好酥啊呢個！我話咗咧，我真係唔會買呢啲手信㗎，但係咧個姨姨俾佢試完之後咧，我真係控制唔到，我覺得好好食啊！我未食過咧呢一款餅喎，我唔知道佢叫咩餅，佢叫做咩 Pickle Snacks 咁樣㗎。因為咧佢有啲脆餅啦，然之後有胡椒啦，有海鹽啦，好香。佢仲咧撩埋呢個芝士醬，呢個係有辣椒嘅芝士醬，佢係一啲都唔辣嘅，但係好香。我決定翻到屋企咧就一路食一路睇泰劇。得得，我哋當年就喺呢度着住呢對木屐影啊。係啊，呢個打卡景點幾靚嘅其實，雖然係有啲遊客老土 feel 老土嘅，但係真係靚嘅，我覺得。特別係個心形嚟嘅。係啊，搞笑有啲木屐。我哋而家去影最大嗰對喺嗰度。好。我哋決定咧喺度咧買少少嘢食，食咗嘢咧就直接搭車去名店街度繼續 shopping。所以咧喺度食少少 crepe 啊嗰啲先。我哋咧嗌咗呢一個 signature 嘅 Farmers Pancake 啦，咁佢就係咧有煙肉啦、洋葱同埋芝士嘅。咁另外咧甜嘅呢一個咧就係大家見面到咧中間呢啲咧就係咧荷蘭最傳統 signature 嘅 waffle 啦。哇，好似咧茶樓嗰啲薄餐啊，好興奮啊！但係真係翻到香港咧，短期內都真係唔會食 pancake 啦，日日都食。有冇計過呢10幾日食咗幾多個？無數咁多個，每日都食啊！超過10個啦。有10個我諗。呢個係咩啊？Farmers。佢係好濃郁嘅芝士味啦，佢個 ham 咧冇今朝嗰個咁鹹，但係咧佢比較腍，即係唔脆嘅。唔脆嘅。佢唔係我哋嗰啲中式嘅煎薄餐，個皮都有少少脆，但係中間咧係腍。似 pizza。呢個咧就係嗰個 strip waffle， 再加 pancake。都幾好食喎！佢係有種焦糖味。佢問我加唔加 whipped cream，我梗係加啦。食落去咧，又有脆卜卜啦。個 pancake 咧有少少蛋香味嘅，但係咧而家已經凍咗啦，好快凍。如果熱啲會再好食啲。呢隻鴨好似阿 Chris 啊，係咁反白眼。見唔見到反白眼啊？我哋去完風車村啊，而家喺邊啊？我嚟到阿姆斯特丹嘅 Chanel 啦，其實我都係一心，我冇諗過有呢個款嘅出現啊！我純粹係想貪得意試下有冇啲，因為外國咧會易揾大 size 嘅 Chanel jacket 啦。咁佢攞咗幾件俾我，其實幾件我都超級心心眼啦。但係呢一件完全係我着咗上去之後，我完全唔想除落嚟咯。我覺得呢件真係好靚。佢仲有咧呢度咧可以綁煲呔喎，但係綁咗蝴蝶結。都係啊，煲呔真係蝴蝶結咯。佢幫我整個煲，跟住咧我最中意就係佢有晒我所有我中意嘅元素啦，黑色 classic 嘅 fantasy tweed 啦，
跟住你睇粒樓係絲絲圍住咧，係有啲珠珠㗎，好 VCA 啊！你試下除咗個煲呔，其實除咗個煲呔都好靚嘅，咁咧就會好似有兩條帶揈咁樣咯。其實咁樣咧就會再 casual啲，其實會型格啲嘅。啱啱咧就會係 fancy 少少咯，但而家就好型咯。呢件咧仲係有我碼，因為佢呢一件係 crop jacket 啦，所以其實咧係會顯腿係長啲嘅，即係其實係對我嚟講係 friendly 啲嘅。咁我就要有一條高少少腰嘅褲，咁就 OK 啦。其實就係咁樣啦。哇！呢件係我人生着過我覺得最靚嘅 Chanel 褸。佢仲要咧呢度唔係啲亞梅薄咧，即係佢唔係啲突上嚟嗰啲平時 Chanel 咪好中意嘅。佢呢個咧係好似啲彎膊咁樣咧，所以其實對我呢啲我膊頭唔係好靚，個型唔係好靚嘅人嚟講就好 friendly 啦。摸下 Anson 評價如何？幾靚啊呢件，幾靚咋？我着唔着到啊？48都着唔到，一定着唔到。我驚你一着落去咧，呢啲線就爆啦。我哋而家咧入咗嚟 LV 啦，跟住咧其實佢哋係臨收門㗎啦，但係咧 SA 姐姐超好啊，係天使 SA。佢攞咗呢一個全球限定得5隻嘅粉紅色鱷魚定蜥蜴皮嚟㗎呢一個，嘅代表我哋全球得5隻啊！我而家手上 experience 緊，個做工真係好靚，但係太成熟啦。我哋今日咧去完風車村，就去咗名店街 shopping 有收穫，然之後咧翻到酒店休息一陣，我哋就再出嚟咧食呢間我 book 咗嘅叫做 Pixka 嘅海鮮餐廳啦。呢間係我應該係成個荷蘭行程最期待嘅一間咯。我都係，因為咧都係我哋住喺荷蘭嘅朋友咧極力推薦嘅，仲要得到我哋第二個 friend 嘅認證，係啦，係話好好食嘅。因為佢係類似香港嘅大排檔咁咯。係啦，好新奇，因為咧我應該係未體驗過喺歐洲可以即場揀海鮮，再揀點樣整，佢再即場整俾你食，有啲似大排檔嘅風味。但係佢個樣一啲都唔大排檔喎。係啊，俾大家睇下。單單喺呢一棟嘢度喎，新潮風喎。同埋咧，我比較期待係因為咧上去官網嘅時候咧，佢係有寫話好似一個 theatre 咁開心嘅，即係好似睇佢表演咁樣嘅，應該係幾得意嘅。因為啲廚師會喺你現場，應該喺你面前整嘅，係啦，咁就有啲期待，而家上去食啦。Go！我介紹我呢度咧就係呢個咧沙甸魚罐頭咧就係我嘅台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要喺呢個 market 度我哋揀咗我哋今日想食嘅魚同埋份量先。Which one is the freshest today, or would you recommend us? Well, there's a couple of recommendations I can do, also based on personal preference. So, Okay. For example, I'm a really big fan of bulldog. It's like squid legs. For example, if you take this one, you get the whole fish on the table. Oh. This is definitely one of my favorites. So it's a turbo. 咁我哋揀完之後咧，佢就會即刻稱啦，咁然之後再計係幾多錢嘅。而家咧，我哋揀完嘢食咧，就要過嚟 wine 呢一個 session 度咧揀你嘅嘢飲嘅。揀完嘢飲之後咧，我哋就行過嚟咧就係用餐區啦。哇，原來呢度都好爆喎，好爆場。我啱啱喺出面睇咧，以為冇乜人添。第一道前菜到咗啦，就係醃三文魚啦。因為咧佢嘅前菜咧係幾款，就唔係喺嗰個 market 度揀嘅，咁佢就會直接同你講話，哦，今日嘅前菜有邊幾款揀，你要唔要咧？唔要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咧，佢除咗有呢個醃三文魚之外咧，仲有個魚嘅刺身嘅，但我聽唔明係咩魚，所以咧我哋都係揀翻我哋中意食嘅醃三文魚啦。佢呢個醃三文魚咧個汁咧係白色嘅，但係咧仲會有啲魚子三文魚子喺裏面嘅。個汁個味好好食喎，個三文魚都好甜喎，食埋啲三文魚子先。個魚好甜喎，都係魚貝嚟嘅呢個，好味。哇！第一 round 嘅主菜到啦，呢一個咧就我哋嘅蜆肉加青口嘅意粉，然之後咧我哋就每人有一隻帶子啦，仲有呢一個係 barbecue 嘅八爪魚腳，超大碌啊！我哋嗌呢個咧就叫安康魚啊！我哋啱啱 order 嘅時候就問佢有咩魚係比較少啲骨啦，咁我就推介呢隻魚。咁佢就形容咧呢隻魚嘅肉質有啲似龍蝦喎，好神奇喎，似龍蝦嘅魚，試下先。好食喎，即係有啲似龍蝦喎，佢口感比較實淨啲，所以比較似龍蝦，同埋佢個醬汁咧
係有啲東南亞嘅 feel 啊，同埋我中意佢上面有啲脆脆咧，咬起嚟加埋個魚皮更加有口感，呢個好味喎，我覺得係暫時今日最好味咯。好誇張！呢一條比目魚，大家睇下成個 size 幾震撼。仲要咧，我哋本身有諗可唔可以用第二個煮法嘅，咁但係佢就話咧，其實主廚咧今日新鮮嘅魚咧，佢已經安好咗咧，佢係一個特定嘅煮法。咁今日嘅特定煮法咧就係牛油白汁嘅，咁啊試下先。我覺得呢條魚好似我哋以前玩動物之心我成日釣到嗰條。係啊！嗱，我一輕輕力吉落去咧，成個肉已經起咗出嚟啦，應該好腍嘅。我畢多啲汁先。我好中意嗰種汁嘅味啊！佢係有少少有啲大葱，有啲洋葱，有啲芝士奶香味咯。嗱，啱啱 Anson 食嗰個安康魚咧，我已經覺得好好食噶啦。但我中意呢個比目魚多啲。我中意呢個比目魚多啲啊！點解咧？安康魚咧95分，但比目魚我俾98分。講下點解好食啦？佢魚質咧比起安康魚咧再腍身啲、滑身啲嘅。安康魚咧佢肉質咧係學 Anson 話齋咧實淨啲，但係咧啖肉嘅。但係呢個比目魚咧，我中意呢一種魚嘅肉質係好滑啊、好嫩啊，所以味道上咧兩個汁，我覺得呢一隻白汁咧清啲，我中意多啲。我哋食完個海鮮餐廳翻嚟啦，我覺得比上中好食添喎。係啊，我哋最深刻咧就係嗰兩條魚咯，反而係啊，嗰兩條魚完全為全餐飯加咗500分啊！因為咧，我覺得前面譬如話八爪魚啊、意粉啊都好食，但係未去到話哇！我要為咗佢哋嚟食咯。但係嗰個安康魚我真係覺得係好好食，同埋係好 surprise。未食過呢種嘅質地同埋呢種嘅醬汁咯。係，我覺得好有特色，佢煮得，所以我覺得淨係為咗食呢兩條魚都好抵咯。推介，不過咧佢個價錢絕對唔係大排檔嘅價錢咯，佢係人均大約都要400-500蚊一個人。係，我覺得 OK 嘅，合理嘅，以歐洲嚟講。同埋咧，如果大家唔想太貴嘅話咧，其實你就咁嗌安康魚一條都係30歐羅左右咧，其實係好合理嘅。係我哋貴在嗰條比目魚就要100歐羅一條。咁如果其實唔嗌嗰條比目魚嘅話，我哋今餐其實係絕對抵食咯。係啊，平一半咁滯，所以極力推薦大家嚟食。另外今日咧，我哋喺荷蘭市區咧都有啲戰利品，咁應該我哋個直播已經開箱咗㗎啦，未睇嘅快啲去重溫啊！係啦。早晨，今日係我哋喺荷蘭最後一日 full day 喺度啦，我哋聽日先翻去。搭飛機翻香港。係啦，我哋今日咧咁啱撞正咧，就係荷蘭嘅鬱金香花園 Keukenhof 咧開嘅第一日，所以咧我哋又特登安排咗過嚟睇下花嘅。其實每次嚟到荷蘭都一定會入去睇一睇。睇花，我哋上次嚟荷蘭咧，去呢個公園咧係人頭湧湧嘅，其實係影人頭咯，睇屎忽都會睇花，係啊，超爆逼。所以我哋咧睇咗一陣咧，就忍唔住出翻去咧，去嗰啲私人嗰啲花田嗰度咧，嗰啲仲靚咯，其實一片花海，自然啲咯。係，不過啱啱搭車嚟好似見到冇乜花咯。係因為而家仲係好凍啊，但係唔緊要咯，咪入去插下熱鬧咯。有幾多睇幾多咯，係啦。好，而家入去啦。大家睇下個太陽大到好好天啊！其實我哋真係好好彩啊，因為咧，尋日去到 Chanel 嗰個 sales 啦，都同我講話，我哋超級幸運啦，因為春天嘅荷蘭，我哋可以連續1個禮拜咧都咁好陽光咧，其實係比較難得嘅，所以係我哋好好彩啊！即係平時會係咁落雨啊？係啩，佢又會多雨啲咯。哦，好啦，就係呢一個 Keukenhof 啦，大家睇下，好靚啊！見唔見到啊？入邊啲雲配合埋，哇！但係少好多人喎，好似比係喎。我哋係咪尋日臨時夜晚先買飛？臨時夜晚買飛㗎。係啊，如果我諗在4月中嗰啲日子就要排晒出嚟㗎啦。早啲係啊，排好耐，同埋最好係跟佢嗰個 group 嗰啲團應該會快入啲咯。睇下3月份係仲未爆開㗎。嚟到，我哋幻想下，呢仲未長高啊，仲係 BB 嚟。我哋幻想下啦，幻想下啲花爆開嘅樣，但係都有啲點點嘅顏色係令人心曠神怡嘅。個溫室園區咧，啲花咧勁大啊，同埋咧真係開咗啦，終於都有啲彩色嘢睇下，超爆啊！呢一隻色，個個都係圍住呢一邊田嚟影相，好搞笑喎！嚟到荷蘭咧，最出名嘅係 Miffy 啦，
跟住咧，呢個 Keukenhof 嘅公園裏面咧，係有個 Miffy 嘅小朋友遊樂設施㗎，好得意啊！而家陽光下咧，好靚咯，我覺得超搞笑。哇！你會唔會坐冧人哋隻 Miffy 㗎？唔會啩，但係好矮啊呢個，應該好實淨嘅歐洲嘢嚟㗎嘛。嚟，但係好辛苦啊，隻腳要咁樣咯。你唔好扮腳長啦，好啦，我放棄啦，俾翻小朋友玩啦。你一陣頭暈嘔啊！想食嘢啊！去揾餐廳啦去。我哋未食早餐啊！入邊嗰間咩嚟㗎？似啲小食喎。去揾餐廳啦，起身啦，走啊走啊走啊！ Keukenhof 咧係要嚟賞花，但係好似變咗不停揾 Miffy 咁，好搞笑啊！呢個 Miffy 屋咧，我都有喺度買過嘢㗎，幾 cute。Miffy 嘅木屐啊！Miffy 嘅嘢真係超得意啊！跟住咧 ，Anson 又想買杯啦。係啊，我哋成日打爛啲杯，應該要買翻啲。呢個好靚啊，好荷蘭啊。係啊，同埋佢15歐有2隻喎，都幾抵，70幾蚊一隻。我中意呢隻哦。呢度咧都有個風車嘅，雖然咧就冇喐嘅。其實風車後面咧係一片花海嚟嘅。我而家要醫咗肚先。呢一度咧就有個賣 burger 嘅鋪頭，食咗嘢先。我哋揾咗幾間餐廳，發現呢間好似最吸引。係啊，呢間咧其實唔係餐廳嚟嘅，佢係一個好似一個涼亭咁樣啦，然之後咧賣小食嘅。咁佢有 sandwich 啦，有 burger 啦，同埋有呢一個炸魚。我就話呢個炸魚咧係仲貴過個 burger，但我覺得係值嘅，因為呢個炸魚真係好好食。個 burger 咧嗰塊魚柳咧就暖暖地咯，個包係凍嘅，但我覺得都好食嘅。但係咧呢個炸魚十分之出色啊！大家一定如果嚟到 Keukenhof 咧唔知食咩就要嚟食呢個啦，因為我哋啱啱睇嗰啲 canteen 咧全部都極唔吸引啊，係完全唔想食咯。但係呢個係 OK 嘅。呢個係好似麥樂雞版嘅魚。係啊，好食啊！我哋係望住花田㗎，雖然而家未開花。我哋係望住呢片含苞待放嘅花田。聽聞咧荷蘭嘅 Pop Mart 咧好多 Labubu 㗎，好齊貨嘅。而家我哋就入去睇下係咪喺市中心入邊呢一間。哇，真係好多喎！你睇下，皇后又有，小春又有 ，Halloween 又有，米蘭又有。哇，連天使都有啊！可樂就一定有啦。哇！而家樓上咧佢係有一個 Labubu 嘅展覽，可惜我哋同佢完美錯過咗。倫敦、巴黎同埋阿姆斯特丹嘅佢嘅簽名。唔緊要啦，佢喺香港住嘅。我哋啱啱 check out 完啦，而家上咗車咧，準備出發去 MC 嘅機場啦。但係我哋啱啱 check out 都遇到啲小意外，係咪啊？好奇怪啊，因為咧呢一度個早餐咧係自助形式啦，你係咧靠你 on 唔 honest 咁樣咧去簽名，跟住寫房號嘅，係冇人 serve 嘅。但係咧個早餐咧，我哋落去睇過咧，好勁頹，跟住我哋冇食到啦。跟住咧佢無啦啦同我哋講話，哦，我哋 check out 之後咧要俾80幾歐啦。跟住我哋就好奇怪，點解咧我哋又冇買啲乜嘢？跟住咧佢就話咧，我哋個房 number 咧係登記咗有4份早餐啊。嗰個心諗4份早餐我哋冇食過喎，跟住我即刻同佢講嚇，我都冇食過早餐喎。跟住咧佢就攞翻嗰個 record 出嚟啦，就有人咧填咗我哋個房號，但係個簽名係好潦草，好奇怪㗎。跟住我唔知道嗰個人係填錯定咩，定係特登填我哋咯。梗係我直接講，我哋冇食過早餐，即係我一定會極力去拗咯，因為我哋真係冇食，同埋勁垃圾咯，佢個早餐。同埋搞咗都幾耐啊，好彩冇耽誤我哋去機場嘅時間。係啊，好慢啊！呢間酒店做嘢嗰啲人超慢。嗰個職員我記得咧，我哋 check in 嗰時咧，佢來回問我攞 passport 攞3-4次啊！唔緊要，我哋收拾心情咧，而家準備翻香港，因為咧我而家準備去迎接第2個 challenge 咧，就係搞退稅啦。咁我就會拍埋個退稅價號俾大家睇嘅。嚟到 MC 呢個機場咧，去到 Departure Hall 嘅3號，咁然之後咧去到盡頭咧，你會見到有呢一個 test refund 嘅。咁第一個 step 咧，我哋見到 Global Blue 嘅 counter 咧，千祈唔好心急，唔好即刻衝去 Global Blue 先。我哋一定要咧過嚟側邊呢一度 Step 1，我哋要 show 俾海關睇我哋買咗啲乜嘢。我哋咧要過隔離咧排咗隊 show 俾海關睇咧，我哋買咗啲乜嘢，俾佢抌晒印先。抌晒印咧 Global Blue 嘅咧，我哋就會去翻 Global Blue 嗰度咧，俾佢幫我哋咧搞翻個 test refund 啦。咁然之後咧，其他咧譬如啊 Planet 啊、老佛爺嗰啲咧，我一陣再研究下，我哋要抌喺邊一度。咁到我要退稅啦，
我發現我本 passport 唔見咗喎。嗱，都唔緊要，你唔好嘈。佢真係咁啊！你唔好嘈。點解會係我錯咧？喂，唔俾係喂，其實係冇 CCTV 錄住邊一個整碟盤嘅㗎喎。得你係有真正嘅道理喺嗰度。邊個係黑人？喂，而家有人啱啱退水嘅時候鬧我啊，鬧情緒啊，跟住咧自己發我脾氣，發完脾氣之後咧，肯定而家覺得自己錯，跟住咧而家覺得而家好委屈咧，跟住咧肯定咧而家深思熟慮之後又唔想同我道歉，而家咧就喊啊，以眼淚，我係唔會受你嘅眼淚，覺得我有錯㗎。超無聊呢個人，自己發脾氣又唔認。唉，嗱，本身咧我就係要拍埋嗰個退稅入邊個信封俾大家嘅，但係因為咧啱啱我俾佢鬧啦，跟住咧我就冇心情啦，跟住咧我就直接攝咗落個信封，我就唔記得拍。咁咧我就喺度同大家講翻聲先。咁咧如果你喺 Customs 嗰度咧抌完印之後咧，其實咧佢真係 check 咗我哋起碼5至6樣嘢嘅。咁 check 完之後啦，抌，吸完印之後咧，你就要記得要分翻開咧，每一間公司係唔一樣嘅 Planet 啦、Global Blue 啦，同埋咧我喺老佛爺度買咗。咁如果你喺老佛爺嘅話咧，因為佢冇一個獨立嘅信箱，就喺阿姆斯特丹嘅機場，所以咧喺 Customs 對住咧就會有個橙色嘅郵箱嘅，你攝入去就得㗎啦。咁而如果你係 Planet 嘅話咧，喺正對住 Global Blue 咧就會有一排信箱嘅，咁有 Planet 嗰個標誌咧，你入翻落去就 OK 啦。咁 Global Blue 咧你就直接排 Global Blue 條隊啦，咁咧佢就會幫你搞好晒所有手續，就唔需要另外再寄啦。咁佢就會有埋張單俾你睇咧，今次你總共喺 Global Blue 咧個退稅額係幾多，咁就完成晒成個退稅程序啦。咁而家咧我哋過晒 Customs 之後咧，哇！呢個機場嗰啲指示咧勁混亂啦，跟住咧我哋兜咗5、6個圈咧，終於都揾到呢個 lounge 喺邊啦。咁但係咧個 lounge 我望咗一眼咧，就麻麻地嘅，我就想出去食麥當勞。我哋上咗機啦，準備翻香港，咁就結束咗我哋呢個12日11夜嘅行程啦。好唔捨得啊，好似眨下眼就過咯。係啊，好似啱啱先上飛機飛去英國咁。咁好開心啦，因為今次係好似好多觀眾陪我哋一齊去呢個度蜜月咁樣啦。因為我哋中間開咗2個 live 啦，跟住又同大家開箱啦，大家好似好同我哋一齊登機，一齊去一齊 shopping，好雀躍，為咗我哋買到戰利品好開心。呢個滿足係我哋第一次去旅行咁樣。我哋下次之後都可能去旅行都可以同大家再多啲開多啲 live，同大家即時匯報我哋去旅行嘅情況。不過呢個只不過係 part 1嘅度蜜月，嚟緊仲有個 part 2短程嘅。大家記住留意啦，睇埋落去啦，拜拜。